好鬼大啊！啲向日葵啊，大過你個人啊！哇，大過個人啊，幾犀利！哇！真係好恐怖啊！真係嚇。呢條街啊，夏天就好多人㗎啦。夏天就人滿為患，啲車排晒長龍。呢度外邊咧就係個橋係最多人㗎啦。啲開篷啊，中意出嚟斜下咁啊！又嚟呢度買雪糕啦，都已經開咗暖氣啦，唔係嘛？夏天嚟嘅喎，夏天空調嚟嘅，我以為開暖氣嚇死人啊！人氣零食、人氣小販、冰咖啡、朱古力，好多靚嘢。呢度幾鬼多啲咁嘅小酒館，太熱門啦！呢度主要係每到夏天不得了，不得了啊！睇啲休閒嘅人們餵海鷗啊！佢睇住佢追你嘅搶嘢食啊！海鷗，我哋都係樂於周圍去行下，咁食下雪糕咁都幾 OK 嘅。呢度就太陽就落咗山㗎啦，晚下仲有啲。呢個鐘數係嗱，呢度個鐘喺呢度7:20，挨晚嘅7:20。坐下，真係咁都幾過癮嘅。坐下睇下個大海，食下嘢，就係咁咯。呢度啊，影下相。我哋亦都係到處逛逛佢。你個雪糕仔好唔好味啊？嗱，Hello，媽咪係咪？媽咪帶隊。分享下同媽咪。哇！呢度呢個賣咖啡啦、熱狗啦、三文治啊嗱，咖啡、熱狗、三文治，我哋都係雪糕啱啲喎，睇嚟。莎娜今日好叻，行好遠啊，所以整個雪糕獎賞下係嘛？好多能量喎！哇！呢度又有一檔啊，唔係嘛？乜牙科啊嘢？哇！有發電機喺度。賣粟米嘅呢度。corn 啊 ，pick up here， 哇！咁多 corn 嘅。啱先講完，以為太陽落咗山7:30，原嚟都未落山啊！仲喺呢度多雲啫，啱睇下日落都好喎，行到攰啦，要孭啦。行到攰，都未到日落。呢個太陽幾犀利啊！幫你做咩啊？走啊！我哋佢唔嚟噶啦，你冇嘢食啊！走 ，Let's go， 走啦！